黃醫師，物理治療同中醫一樣嗎？其實呢個問題都幾經常會被問到啊，尤其是係睇痛症嘅病人會多問啲咯，即係可能佢哋會話我之前有睇過物理治療都有針灸喎，咁同你中醫針灸係有乜分別㗎？咁其實痛症呢方面咧，就咁無論中醫定係物理治療啦，咁我哋首先都係會考慮翻踝關節嘅結構啦、肌肉韌帶嘅損傷，咁落針咧去鬆解翻一啲肌肉嘅黏連，去促進佢局部消炎嘅效果啦。咁但係個動作即係做嘅嘢，可能吉針呢樣嘢睇落去係一樣啦，咁但係背後個理論其實係完全唔一樣，個思維都係唔同。咁我哋中醫嘅針灸咧，其實仲會有一樣嘢叫做整體觀念，就係除咗患者局部嘅問題之外咧，我哋仲會考慮埋佢整體氣血陰陽嘅平衡啦。咁所以有陣時好多時我哋落針咧就唔係淨係佢患處嗰度落針咯，即係如果用其他病去講，可能會容易，即係大家會容易啲理解，就係可能個病人睇肚屙嘅。我肚屙唔係應該淨係針個肚咩？咁點解醫師針埋我隻腳嘅？有啲可能針埋隻手啊，咁就係呢樣嘢，就係因為我哋仲有穴位嘅概念，即係經絡嘅循行啊，咁好多樣嘢我哋都會思考到，呢個先至係中醫針灸個特色咯。同埋中醫針灸咧，仲有一樣嘢叫做得氣嘅，咁就係落咗針之後咧，咁可能醫師會喺個針上邊做少少手法啦，咁然之後就會問病人有冇冤脹嘅感覺啊？咁然之後就一路等到患者哇，好冤啊，好冤啊！咁我哋先可能針下一個穴位咁。咁呢樣嘢咧，其實都好影響個治療效果㗎，喺中醫思維入邊。因為得氣呢個概念咧，即係話針落咗去個穴位之後咧，我哋個經氣咧已經到達我哋需要去到嘅位置，即係做緊嘢啦嗰個意思。咁所以就呢樣嘢都幾唔同嘅，亦都係中醫獨有嘅思維嚟。咁而且手法上邊咧，仲有好多種唔同嘅針灸手法啦。咁落針都有補同埋射嘅手法嘅，包括一啲提插、連轉，或者見到醫生可能會彈下個針柄啊咁樣一啲好特別嘅手法，可能喺物理治療上面係唔會見到嘅。咁同埋喺針灸嘅基礎之外咧，咁我哋都仲有好多嘅變化，即係譬如溫針灸啊、刺絡放血啊、梅花針啊、火針啊、小針刀呢啲，都係喺用針嘅基礎上面再演變出嚟嘅一啲特殊嘅治療方法，咁都係可以針對唔同嘅情況咧去搞翻適當嘅治療。所以如果大家問有冇話邊個好啲啊，咁我真係唔舒服嘅時候應該睇物理治療定係睇中醫啊？其實都冇咁講嘅，冇話邊個先係咩正唔正宗啊，因為網上面有好多呢啲唔同嘅文章去講，咁其實就都冇嘅。作為病人嚟講，最緊要都係邊樣幫到我手，邊樣就係好嘅治療咯。咁所以其實就即係冇需要有一個好特別嘅講法，就係邊一種嘅針灸先係啱，其實冇呢個概念喺度。